Thank you, Francis. Thank you，陳局長。好多謝AIM 同埋評審團頒呢一個 Most Influential Brand Awards 俾CSL 1010 Navigator 同埋 HKT 控方。influential 呢個字咧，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有分量嘅一個字，influence 呢個字。咁我哋非常非常之榮幸可以喺同各大嘅在座都係得獎嘅品牌一齊去攞到呢一個 Most Influential Awards。咁首先好多謝AIM。咁喺對於我哋 HKT 個人業務團隊嚟講咧，我哋一直咧都係以客為先、創新為大做呢一個理念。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嘅本業如果淨係以呢一樣嘢係咪足夠咧？唔係，所以其實喺我哋嘅 mobile service 啦、broadband service 啦，以至到我哋嘅 AI service 咧，我哋一直都係 aspire to be 希望係可以成為香港人 the best 5G operator、the best travel operator 同埋 the best AI operator。我哋作為電信公司，除咗 connectivity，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就係我哋希望可以 connect 香港人 to their passions。所以喺我哋嘅 HKT Consumer Business Group 所有一籃子嘅品牌入邊咧，你見到我哋除咗我哋嘅老本業一直都係講緊我哋係好似 sell 空氣咁樣，但係其實唔係。我哋成個團隊咧超過一半嘅時間都係希望可以為香港人製造更多 unique 嘅體驗。再一次喺呢度，我代表呢個 HKT 嘅個人業務團隊再多謝大家。Thank you。